久違了嘅光明藍屏世界，我哋今日住呢邊啦。下邊個波波池有賣嘅超人迪迦嗰個戰鬥車添啊！好啦，我麻麻地肚餓就食呢個百合梨啦，打卡就送呢個紅豆芋泥。打邊爐食牛肉嚟晒啦！呢個2人餐。就嚟到新嘅酒店啦，呢個係福朋喜來登。到達呢個 Four Points 福朋喜來登酒店上邊啦。好，旋轉門入去啦。呢度check in 喺呢度啦。我哋係2025年啊，2025。廁所。冇浴缸，跟住呢就係張床、電視，有張被椅。出邊望出去應該係空曠嘅風景。本來係一個中式套餐嚟嘅啫，就係海南雞。不過今日原來國慶啊，所以就做自助餐，唔做中式餐，所以我哋就變咗做自助餐，正。有壽司，魚生，不過咁樣擺喺度咧就唔夠膽食啦。沙律有個紅油涼瓜喎，啲生果，跟住有啲海鮮，仲有好多甜品喎，一陣間可以食甜品啦。有呢個 cream brulee 喎。我食個 cream brulee 先，燒肉啊，鐵板燒，跟住咧就係有啲魚嘅，有小龍蝦，唔識啊小龍蝦就，哇！避風塘炒蝦唔係蟹嚟嘅，熱燈，有啲中式糖水涼粉嗰啲，有呢個楊枝甘露添喎。炸串嗰啲啦，炒飯啊嗰啲普通嘢呢度，酸菜魚，突然間有自助餐食，正啊！鐵板煎魚、牛扒同埋豬扒，仲有避風塘炒蝦。自助餐有酒飲嘅，朝早嘅早餐同晚餐差唔多喎，呢個做生果。有燒賣同叉燒包，有啲 pastry， 油炸嘅嘢，月根啦，蔬菜嗰啲啦，菜好多菜，有煎蛋，肉粉類嘅地方，仲有呢啲炒飯。呢度咁多嘅冰粉嚟嘅，跟住啲豆沙包、沙律啊，沙律，之後有嘢飲，附近嘅環境。今朝嘅早餐，中西合璧。呢邊呢度有個酒吧玩啤食場，呢個就係酒吧嚟嘅呢度，後邊有個波台嘅，篤緊波小朋友，似嗰個 Panther 嗰個咁嘅。飛上邊，哇！好大雨啊！澳門爆風球啊，香港就冇啩，深圳都原來幾大風雨喎，唔知香港點咧？呢度有泳池，不過未開嘅。呢個健身室。仲有個自助洗衣房啊，好多部機啊！第一次食呢個羅海薩 pizza， 呢個係雙拼粟米，都差唔多食完啦，牛油果同埋呢個檸檬茶，仲有呢個燒雞，最後就有呢個燒雞機咧，係可以喺馬路度行咁樣噶，嗰啲彈彈嗰啲啦，呢度有個馬路嚟㗎，不過封咗路喎。好啦，冇嚟啦！呢個
Outlet 啊，跟住有間 Adidas 嘅低至99蚊喎。呢個阿根廷嘅球衣幾錢呢？188啫喎。佢就係商場入邊啦。Nike 5.5折。呢個商場咧就有環島直接去深圳灣嘅。